焦點視頻啊！嗱，今日非常之開心咧，我哋熒光幕又繼續見到邵文津師傅啦。大家好 ，Hello 師傅你好啊！嗱，咁啊，今集咧我哋就會同大家咧分享下一啲風水話題喎，因為咧之前都有啲觀眾講啊，佢話喂，可唔可以用奇門啊、六壬啊、太乙神數啊，講下有冇一啲風水嘅嘢可以點樣注意啊咁樣？咁啊，所以咧今集咧我哋就同阿邵文津師傅咧一齊分享係一個 case。咁我知道呢個 case 咧，哇，即係歷史悠久啊，2010年嘅喎。咁啊，接下嚟嘅時間，我哋請阿師傅分享下啦，好嘛？多謝你收睇我哋嘅影片，麻煩你幫手點讚同埋分享，最緊要記得訂閱我哋嘅主頻道焦點 FMTV。2026年焦點 FMTV 將會喺節目時間表同埋製作模式上有重大改革，我哋將會喺現有嘅節目暫時歸類出2個重大類別。就係新聞同埋玄學節目，新聞類嘅節目，我哋會統一用 FM 新聞網去分類同埋製作。玄學節目，我哋都會涵括喺 FM 大玄機呢個框架，而大玄機將會係我哋新嘅一年未來重點培育嘅玄學品牌，希望各位多多支持。好。咁樣咧就我哋就依家咧即係嚟緊即係有時間都好講多啲咧奇門風水啲。即個特色嘅事情特色嘅個案咁咧就但係首先咧，我要先交代下、介紹下。其實咧，我哋以前咧就學奇門嘅風水，掌握奇門嘅風水嚟講咧，就有兩點、兩個方向要留意嘅。第一就話傳統咧就話學風水咯，咁叫揸羅庚咯，要量度個坐向、勘察個坐向，揸羅庚呢個去讀個五行咧，呢個必修科咁正所謂巒頭與理氣，巒頭理氣。咁咧第一就話咧實體風水，實體嘅風水咧咁你要見到個實物啦，見到有個山啦，有個樓啦，有個單位，有個辦公室，咁有實體咧，你就先可以進行一個風水嘅勘探，係嘛？咁咧揸羅庚量度坐向再分佈去。能夠咧分佈開個盤個五行去理解正所謂咧個室內格局咁咩財位健康位破財位咁呢個咧仲要有個收山收水我哋正式嚟講咧奇門風水咧嚟講咧係嘛？但係室內嚟計就梗係裡面要財位、工作位、健康位乜都要了解一轉。邊啲位置係不好要做修正要調整咧。第二咧，咁另外咧，如果整個格局嚟計咧如果以個巒頭理氣嚟講咧，我哋嗰個奇門嘅風水咁亦都需要咧係要收水收水法所謂收水法個來去水收堂氣咁呢啲咧都係基本功要識佢。咁但係咧就啱啱所講。剛剛所說嘅就係咧實體有形嘅風水，咁我哋學奇門風水咧，要分2 part， 叫有形風水同埋無形風水嘅喎，要分2 part 嚟講嘅喎，或者要學習奇門風水，有2個即係層次，或者有2個方向咧係要掌握嘅。咁實體有形風水當然咧你要掌握。揸羅庚點都要識噶啦。另一種咧，另一個方向都要同時間同步，你要要操作要去研究嘅，就係咩咧？無形嘅風水。咁咩叫無形嘅風水咧？無形嘅風水係點咧？就係你入屋都睇唔到嗰啲嘢，你入屋都冇辦法估計嘅嘢，係嘛？你即係我同你講，我唔係開玩笑，我今日絕對唔係開玩笑。即係我哋學風水嚟計咧，你話睇見有形嘅嘢，嗰啲叫風水咧。咁你梗係入到人哋屋企有張梳化咯，有張床咯，有個房咯，有咩間隔咯，有個廁所，有廚房灶頭係嘛？門開邊度？呢個叫好形嘅，你見得到，咁先至見得到先至確認到先講到嘢嘅，咁呢叫有形風水。但係有一種叫無形風水，無形風水係咩咧？我哋有啲情況好真係唔道理唔服嘅，有啲情況就係去到睇人哋屋企個風水唔錯各方面都幾好
但係個家人點住都住唔起，發唔起，奇怪啦，差乜嘢咧？係嘛？有實體見到個風水，有形嘅風水，羅庚都度過，巒頭理氣各方面數據都唔係咁差，點解住幾都住唔起咧？就咁古怪嘅。咁好啦，咁我哋通常就會開個奇門盤、奇門風水嘅另一 part，就專睇模型嗰個問題嘅。咁開個奇門盤一睇，就會發現咧，睇唔到部分咧出咗事，睇唔到部分出咗事。尤其是咧，有一種咩事咧？我曾經有一個 case 就係響某個舊區，即係響個某個啲即係嗰啲旺區啊，嗰啲旺區嘅舊樓。咁咧嗰陣時咧，我睇過一個嗰個風水嚟計咧，就係嗰啲頂層好高啊，即係頂層最高層嗰啲唐樓位置。今日結果咧就入到去睇個風水，咦，各方面還可以，有形嘅風水實體嘅咧還可以，但係就好奇怪，好奇怪。我開個奇門盤，開個奇門盤睇模型嗰 part 即係虛空嗰 part，一睇發覺，咦，生病個頭同埋個肝咧，呢家人個頭同肝咧會有病，而嗰個影響嘅原因咧，影響呢家人嘅原因咧，係佢樓上，係佢樓天花板以上，係佢樓上嗰度咧影響出嚟嘅。今日結果咧，我就好奇，今日結果好奇馬上話，你呢家人咧，個健康係咪爭啲啊？跟住佢話，嘿，點止爭啲啊？何止係爭啲啊？有問題啊！跟住話，咁啊結果話，係咪個頭同埋個肝同埋個頭咧，係咪特別容易出事咧？佢話係冇錯。咁原來屋企咧就屋企有兩個人咧都係有肝癌生 cancer 生癌，兩個肝癌，一個咧個頭腫瘤咁咧就成日嗌頭痛。咁啊結果佢話係喎，個結果佢就奇怪喎，我住呢度，我哋住呢度好長時間，越住咧身體越唔好，就病，仲係嗰啲好難搞、好棘手嘅怪病，肝癌、腦生腫瘤呢啲係好難搞啊。咁啊結果咧醫極都即係第一醫極都係即係醫唔好，第二咧醫藥費好高好貴。咁啊佢話怪喎，乜點解咁嘅咧？咁我就同佢講話，我話咧嗱，我唔知你呢度咧嘅樓上係咩事總之樓上咧，你住呢度咧個樓上有啲嘢累咗你呢家人喎。跟住佢話我今日結果帶埋一齊睇啊，結果帶埋一齊上樓上天台睇，結果發現咧有嗰啲即係手機電話手機基地台係幾支幾支嗰啲嘅基地台輻射好勁啊！佢就喺佢樓上，就喺佢天花板樓上。咁結果話唔怪得咯，呢啲乜咁有輻射噶嘛結果佢即係樓上咧嚟講咧，佢哋係住得最近嘅，佢哋嗰個單位最近個基地台個樓上最近佢。其他嗰啲單位，其他鄰居住得遠，靠得比較後，咁相對較好。但係咧，因為佢呢家人咧直接頭頂食晒，咁咧個輻射就比較覆蓋佢全家人咧，就受影響大啦。咁所以咧，我就想同佢講，就我哋傳統嘅風水咧，就話揸羅庚睇個單位，睡房床頭好唔好？廁所廚房好唔好？呢啲叫實體風水。但係有啲係睇唔到樓上天台你點會諗得到係嘛？咁你呢啲嘅風水，咁樓上嘅天花板天台咧有咁嘅輻射咁強大輻射，個手機嘅基地台咧幾支咁樣咧影響你成家咧，你係唔會知㗎，你唔察覺嘅係嘛？咁呢啲就係所謂嘅叫無形風水係嘛？咁今日咧又要同你講呢單咧，就做奇門風水救人㗎喎。奇門風水即係唔係講笑，如果你掌握到係正統嘅真實嘅風水，真實嘅風水，你可以幫到人，幫到自己甚至乎咧一陣
蒙查查得到重病怪病，一路都醫唔到嘅咧，你如果喺呢方面喺個奇門風水方面咧，能夠察覺到，提早知道咗，睇唔到個部分影響巨大咧，你就可以盡早幫到佢啦。咁所以奇門風水係用得好，用得精妙就可以救人嘅嚇，咁講嗬。咁就所以記住有啲你記住風水你記住千祈唔好話風水淨係得見到先係，見唔到無形嗰啲咧，好多影響你嗰啲咧，你必須要留意嚇。仲有單風水仲離奇嘅，沙田嘅嗰時陪個客嗰時咧，嗰時前嗰10年前咧，香港樓市升到飛天啊！10年前香港樓市升到飛天，咁結果咧就有個客咧就兩夫妻就急住買樓，咁就揾咗個沙田嘅細單位喎，咁就請我佢，結果我去嗰個睇嗰個沙田個細單位，新樓嚟㗎，細單位新樓細個，咁結果咧一去入到去攞羅庚，喂，羅庚好靚㗎，羅庚好靚㗎，如果裡面有我咧個羅庚會通知你㗎，包括咧如果個住嗰度地方嗰間唔乾淨有嗰啲阿飄有阿飄，個羅庚會個羅庚會咁點頭咁點㗎，自己點㗎，好得意㗎，個羅庚有靈性嘅，嗰個磁場好敏感。咁結果咧就咩現象咧？譬如有鬼怪嘅，佢個羅庚會自己沉下點下咁，好啲好古怪。有一種咧就係佢自己轉㗎，你冇啦，佢點樣轉，佢就個磁針咧自己就會歪多咗自己特登會你個羅庚咧，你對正都好，對正㗎啦已經，一對正之後咧，佢自己幫佢撥歪嗰啲咧就好古怪係咪好多奇怪？咁結果咧去睇嗰個細單位咧，就入到屋裏面發覺有個問題，個羅庚咧東南西北指唔到東南西北都冇辦法對到咁古怪嘅，係咯，係好奇怪嘅，東南西北都對唔到明明嗰邊南咧個指針咧就去咗北㗎，咁你咁離奇嘅事，結果咧話哇，你呢間新樓呢個細單位。咁我諗咧，我諗你要考慮下，未必適合住啦，未必適合你，未必適合你咧去投資啦，去住啦，係嘛？跟住話師傅，點解咁講？我乜嘢都未睇咧，就睇羅庚咧已經通知緊我啦。哇，東南西北指唔到對唔到哇，呢個屋有問題。咁佢話咁點理解呢件事喎？咁我就同佢講好簡單，呢度嚟講咧，有好大可能咧，就係前後咧有啲強大嘅電流、強大嘅電力、強大嘅電流，電錶房電塔lift 口就好強大，個力量大得好犀利，影響到成間屋咧，羅庚指極都唔準咁古怪。咁結果佢咧就咁都得。問下經紀先，經紀診呢度個圖則點前後左右點結果個經紀診話，經紀診咧終於忍唔住講啦，佢話：哎呀，阿太你又要最平嘅咁又話要有景觀嘅，咁幫你揾呢個咧最平噶啦，成棟樓新樓嚟講呢度最平呢間咁平梗係咧平呢個世界上平嘢都冇好噶記住。呢個世界叫做絕對咧，沒有免費的午餐，越平咧就越容易出事記住平咧凡親平得好離奇咧都唔係太好都係經紀診就講平㗎啦，係結果經紀診就話平嘛，你要平咪揀呢間咯。咁結果咧佢話咁有咩問題佢話呢間咧就咁，師傅講得啱嘅，師傅好嘢，講得啱。呢度咧有兩個電錶房夾住呢間屋㗎，呢個單位咧前後兩個電錶房夾住咗嗰啲口喺度對住㗎。哇真係話，喂咁唔得㗎喎，前後兩個電錶房夾住呢個單位裏面有強大電流輻射，唔得㗎喎。你有基本科學常識㗎噃，一強大電流令人個血液白血球有問題㗎喎，唔得㗎喎。係嘛？基本常識嚟噶噃，住一耐生 can 噶喎，
生嗰啲怪病嘅喎，係嘛？嗰啲血液咧受到電磁嗰個電力干擾，長期住唔得嘅噃。佢話冇辦法啊嘛，佢要最平啊嘛，咁咪同佢揀呢個咯。點知你一嚟即係睇到嘅，咁啊過癮啦，咁跟住話，哎呀唔好啊，唔好貪平我唔要得嘅喎，係嘛？咁講下，咁就真唔係講笑。家庭觀眾咧，如果你真係去租樓、去買樓、去揀樓都好咧，你自己有個指南針啊！我哋做師傅就有個羅庚啊。但係你話咧，你普通觀眾咧，我買羅庚就嘥錢，買羅庚就嘥錢就冇必要。指南針，呢個指南針就發覺，哇，飄嚟飄去咧，你就知唔多妥咯喎。唔多妥要揾專家咯喎，你明唔明啊？係嗰個指針如果點下嗱，我同你講點下沉下點下，係咁點頭，啊，就未必太乾淨。第二咧，如果個明擺準咗咧，嗰個指針一定咗之後就撥歪嘅，就有其他嘢啦。咁就如果你嘅東南西北指嘅指唔到咧，就小心就係強大電流就咁意思。呢個咧就基本揸羅庚嘅基本技巧都要識下，嗬。咁再嚟咧，咁再嚟咯噃，我哋言歸正傳咯噃。言歸正傳就去講翻呢個盤啦，講翻呢個咧，2010年，哇，好耐之前嘅個案啊，真係好耐嚇。咁2010年嘅啦，咁咧我嗰個上面紅色 highlight 咗，紅色就畫咗線嘅咧，嗰個主題咁就叫呢個叫風水風水犯咗啲叫針煞嘅咁嘅怪事，係嘛？咁實不相瞞實不相瞞咧就咁。現在咧呢個2010年呢個實例呢個個案咧就係我咧，即係我上堂咧即係教學生上堂特別嘅保留到今天嘅一個真實案例嚇。咁就話説2010年咧嗰個6月咧有個台灣咁嗰個高科技公司專做嗰啲鏡頭㗎。就唔好講咩名啦，好出名噶，台灣做鏡頭嘅幾間嘅啫，手機嘅鏡頭咁做鏡頭嘅嗰個女高管高層女高層，咁就託咗台灣朋友就介紹有冇師傅可以幫助想算下啲嘢，咁結果咧就揾到我，咁結果咧呢個女高層就同我講話，師傅第一咧我阿媽，佢話佢阿媽平日好健康噶。日日做早操，食嘢清淡，好正常生活，10點前都瞓噶啦。咁但係奇怪喎，佢唔知阿媽咧，阿媽嘅呢個叫做左邊佢媽媽左邊耳仔對後嗰個後腦耳仔後面個後腦嗰度生咗粒腫瘤，成粒鵪鶉蛋成粒鵪鶉蛋咁大粒嘅，突咗出嚟，生腫瘤。即係後腦咧生咗腫瘤，咁佢話冇理由我媽好健康噶，都即係食又清淡，運動又都好正常，點會無啦啦個腦後腦個生腫瘤咧？佢成個鵪鶉蛋咁大粒嘅，佢話咁當然咧，佢話第一邵師傅麻煩你幫我睇睇，我媽媽第一呢個腫瘤有冇嚴重性，有冇影響健康生命？第二醫生幫唔幫到佢？第三咧手術真係退一萬步做手術，又會唔會有傷害？咁同埋咧，佢就最重要就話，佢到底我媽呢個腫瘤邊度嚟㗎？咁正常嘅人點會生腫瘤嘅？就咁講，係嘛？係咁結果當時我哋奇門盤我哋都可以分享下啦，係嘛？咁我圈住佢，我哋個奇門盤我圈咗個圈圈，紅色圈圈呢個上堂嘅教材實例，咁我都同你分享。咁咧就紅色圈圈嗰度圈咗啦，我寫咗好多字紅色字寫咗好多個字你可以睇睇佢。咁結果咧我開奇門盤睇到話，我話你媽媽呢個病情咧健康咧，第一你媽媽咧你媽媽身體唔錯，第一我話以數論數好實在噶，絕對唔係同你嗰個有任何嗰個
私人見解唔係㗎，以數論數嚇。第一，你媽媽身體體質唔錯，健康係好嘅，甚至乎大膽啲講，大膽啲講，非常大膽嚟講，你媽媽唔應該得病，你媽媽唔應該有呢個病，直頭係冇可能有呢種病啊！咁話係啊，係啦，我媽媽好健康啊，生活正常啊，咁點解會有呢個病咧？咁我就同呢個高科技嘅女高層講，我話第一，你放心，你媽媽體質真係好。第二，呢個病佢唔應該得呢個病，佢冇理由會得呢種怪病。第二咧就醫生咧醫生當時我睇醫生都幫到佢，醫生都幫到佢。咁第三嚟講咧，第三嚟計咧，做手術咧其實都可以。做手術都可以清除佢，醫生幫到佢手術咧，幫佢處理咧都係可以，冇傷害。係。咁結果咧個女就好安心，佢話咁好啦，放心咯。咁結果咧問我，咁點解會有咁嘅怪病咧？唔應該得個病，個身體好又唔應該得病，點何來這個病咧？結果咧我就奇門個盤咧通盤斷，通盤咁。睇一轉奇門嘅滿盤尖通盤斷通盤睇一轉咧，我就發覺你媽媽住嗰度有問題喎，你媽媽住嗰度有問題，你媽媽住嘅地方嘅風水有問題。佢話咁我阿媽同我同我老公住阿媽自己一個住我唔知佢係點㗎噃。我話咧我俾啲提示你媽媽住嗰度有問題咧，個風水有問題啦，尤其是佢睡房啦，睡房個出咗問題。第二咧，你不妨咧抄下佢張床，你抄下佢張床啲乜嘢係嘛？你媽媽睡房有問題啫，你睇下佢張床睡房同啲床頭你媽媽最主要係睡房出問題。第二咧，你就快啲抄佢床頭啦，床頭床櫃嗰個床下底。尤其是越傾向下面即係嗰個房間嚟講，床嚟講咧，越下面越有問題。咁結果佢話好啊，我趁我阿媽出街買餸咧，我就過去抄下佢啲嘢咁結果去到佢阿媽嗰度一睇，佢冇嘢床頭都冇嘢個睡床都冇嘢附近一個睡床附近衣櫃咩都冇嘢，佢仲嗰時打長途電話同我講冇嘢抄過晒冇嘢結果我哋話咁床下底有冇揾過？結果好，揾埋佢，揭起床板咧，佢話弊啦，佢就發現佢阿媽床下底咧有好嗰啲織冷衫織毛冷衫嗰啲球織毛冷衫嗰啲籃球就有幾嚿喺度，然後咧唔係織冷衫個籃球上面全部插晒針插晒嗰啲咁粗好粗嗰啲織冷女人太織冷衫嗰啲針好粗嘛，哇好似絲雨散花咁一支支對住個枕頭，對住佢阿媽條頸三個咧嗰啲籃球咧就插滿晒嗰啲咁嘅籃針織冷衫嘅籃針，全部一支支好粗，對住阿媽個背脊，即係對住阿媽條頸，對住個頭，咁就好多支，仲衰到生鏽全部生鏽生鏽一手咧就即係擺咗好耐，結果話哎喲該會咯，床下底唔好亂咁擺嘢嘅咋，床下底咧。記住你自己都留意下，床下底嚟講記住唔可以藏有啲咩刀又槍又尖利嘅嘢，唔得噶容易生病生怪病，有血光唔得噶曾經咧有個咧後生仔好中意咧嗰一排好中意買啲咩中華英雄嗰把咩寶劍，有咩？風雲烈風嗰班咩唔知咩刀，
咁嗰排咧買有個客曾經有個客香港嘅後生仔就有錢嘅，屋企有錢，就好迷啲漫畫，中意步驚雲中意聶風風雲嘅，咁買埋刀劍，買成堆1:1嘅，成屋都係，結果咧擺到冇地方擺床下底，仲驚俾阿媽鬧，擺晒喺床下底，成堆嗰啲咁1:1嗰啲刀劍，結果咧嗰時咧同我講咧話唔得㗎，床下底唔可以擺啲咁嘅刀叉，有鋒利嘅金屬嘢盡量少，係嘛？咁咧就擺啲咁嘅刀劍咧，容易生病啦、受傷啦、血光啊。佢話哎呀瀨嘢咯，佢話原來咧佢就同啲朋友踢波同啲朋友踢波就腳都斷鬼咗咁佢就話係你早啲講要床下底唔擺得啲咁啊，點解有血光嘅嘢、鋒利嘅嘢、刀劍嘅嘢就會導致人受傷、生病、血光就唔好結果個後生仔問我，咁床下底可以擺咩啊？我話床下底好簡單，擺啲舊衫褲可以，擺衣物、被單、舊衫褲可以，擺啲結婚相老公老婆結婚相可以，甚至乎咧搞笑啲，你後生仔你中意擺啲日本愛情動作片你擺床下底都得嘅，都得係。咁佢話咁點解床下底淨可以擺呢堆嘢咧？床下底擺啲你如果床下底擺個錢罌都得嘅，錢罌都得。點解咧？因為你經常瞓喺度你經常瞓喺張床嘅床下底，床下底嘅能量咧，床下底嘅事物咧，個能量咧係會滲透響人嘅身上，係會喺床下底嗰個能量好，或者嗰個意象都好佢個物質都好，佢入床下底滲上去咧，俾人吸收嘅。咁所以咧，你床下底如果有啲血光嘢咧，你就吸收個血光嗰個氣息嗰個能量。如果你下面床下底擺咗老公老婆結婚相咧，你就會好甜啦，你覺得好甜。哎呀，我日日都掛住老婆，唔知點解會咁嘅，日日咧發夢都想起老婆你有冇睇笑風水嚟計有形風水無形風水床下底風水就係無形風水你記住床下底好多時睇風水出問題，床下底揦嘢嘅原來咁床下底咧擺結婚相 OK 佢結婚相即係甜蜜滲響瞓覺嘅人身上好第二就話嗰啲衣服被單咧，佢帶俾人溫暖噶嘛呢度可以。第三咧，如果你話哎呀唔記得咗擺個錢罌除錢罌擺喺床下底咧都可以因為咧佢金錢係豐衣足食嘅概念，咁滲透喺人身上都可以。咁另外咧就搞笑啲講嗰個後生仔都同我講，佢話真㗎，我床下底咧都話擺咗好多啲日本愛情動作片嘅咁呢個咧就吹桃花嘅，有啲桃花現象。單身好啦單身嘅話咧床下底有啲咁嘅愛情動作片咧，叫增加你嘅個情慾或者桃花令你咧就識女仔嘅動力強啲。但係咧已婚嘅咧，結咗婚嘅話咧，床下底又唔好擺啲咁嘅中西猛片啲中西猛片擺得多，你日咧諗過龍咧就會即係屋企嗰個老婆滿足唔到咧，就出咗街噶啦出咗去咧去尋歡樂嘅喎，你尋歡嘅咯喎，係嘛？係咁講所以床下底咧就係屬於風水之中無形風水嗰 part， 睇唔到，但係佢影響你嘅噃，得唔得？係咁講。係。咁好啦，咁我哋翻嚟咧就係講呢個台灣咧呢個女高層咧，佢話揾到啦，真係有阿媽嗰個床下底一個織冷衫個冷針咧，係嘛就一大堆，仲要生鏽，插住個頭，懟住個頭，哎呀唔怪得生病喎，係嘛咁講我睇第二張好嘛？係第二張，好係冇錯，係就呢個啦咁咧我寫咗好多字喺度啦咁就卒之嗰個台灣女士咧就俾電話話係揾到啦，真係床下底懟住阿媽個頭喎，難道莫非難道就係呢堆針咁多年來
影響佢阿媽嘅健康嗎？我梗係呢堆嘢害你阿媽咯。咁我話你問你媽媽，到底呢堆咁嘅織冷衫嘅啲針又粗又長嘅針，擺床下底幾耐啦？生鏽啦咁講。咁啊結果佢就問佢阿媽，你做咩擺啲咁樣床下底啊？害咗自己喎，影響健康喎。跟住佢阿媽嚇咗一跳，佢阿媽話：阿女啊，點解你會知道我床下底有啲咁嘅嘢嘅？點可能你會知嘅？佢話：哎呀，我問咗個師傅，問咗香港師傅，佢話咧開奇門盤睇到你床下底有嘢，咪 𥄫 下佢咯。點解知有咁多嘢嘅？仲生鏽嘅？擺幾耐啊？阿媽？跟住佢阿媽話：唔記得咗咯。我搬入嚟嘅時間已經擺喺度，擺到自己都唔記得咗咯。你唔講我都唔知喎。點解有人可會話俾你聽我床下底有嘢嘅？跟住佢阿媽就嚇咗跳。嗰個女士話：係咪咧？好在我使啲錢咧，就揾下香港小師傅問一問。唔係真係永遠都冇人知呢單嘢嘅。暗藏，喂，即係呢隻風水巒頭啊！呢個咧床下底有好多針插個頭啊，插個頸咧，呢個屬於係巒頭個意象嘅不良反應、負能量、副作用滲透人嘅身上。由床下底滲上人嘅身上，產生怪病，係嘛？係咁呢個咧，我就話咧，我後尾又同佢講，唔係後尾嗰個台灣女士話：邵師傅啊，呢個喺風水上點形容呢件事咧？哇，我都唔知點形容啊！啲都未見，好少見咁嘅嘢，好少見，我都唔知點形容。咁結果我就話咧，類似飛針降好似嗰啲咩嗰啲茅山咩嗰啲或者降頭啲飛針降，類似飛針降，隔空都令你頭痛，隔空嗰支針隔個空都令你頭痛或者近距離刺激你啲穴位變成頭痛，係嘛？咁哇當佢飛針降咁嘅概念咯，飛針殺咁嘅概念咯，係嘛？名咧，我諗由古至今冇幾個風水師會遇到咁嘅狀況啊，極為罕見啊！床下底收埋啲咁嘅架撐咁叫做大殺傷力武器，係嘛？哎呀，個床下底收埋啲咁大殺傷力武器都未見過，係嘛？咁咩名咧？我話有臨時臨急定性咧，叫做咩風水咧個飛針殺係嘛？飛針殺咁嘅概念佢話我聽得明，我明你講咩即係嗰啲隔空咧可以搞到人頭痛嗰啲嘢，係嘛？我明嘅OK。咁結果咧就咁後尾咧我哋睇埋第三張圖嘛，係呢個第三張圖。咁呢個就太歲數喎，太歲數介紹下，我哋介紹下趁機會又介紹下，即係我咁講我有時我都有啲感慨我啲感慨我哋年紀大啦咁我哋掌握古三式就研究運用咁多年啦，幾廿年啦，咁就硬係覺得咧太歲數咧就係即係我哋國寶嚟嘅我哋術數之中嘅一個國寶，一個非常好嘅一個術數系統。咁即係始終咧遺憾係咩咧？就嗰個社會上普遍上嚟講咧，就好多人就唔認識佢，唔知道太歲數係怎麼現象係一個咩術數。咁我就趁機會介紹下，即係太歲數咧好好噶，好正噶。個系統就第一個系統咧好精密，第二咧成個系統係好宏大好宏大嘅，係一個咁嘅規模。咁所以咧就我都趁我有時間或者咧個腦筋咧仲係好靈活嘅階段快啲講晒俾你聽，盡量講晒俾你聽。係啦，咁幫我哋中國人學術幫我哋中國人嘅學術文化保存一點心血咁講下。咁嚟講咧，你睇太歲數咧，我就圈咗啦。太歲數都有得睇風水噶，都有得睇風水噶。咁好明顯咁咧，依家嚟講咧，我寫咗太歲數，太歲數裏面有粒叫文昌星，克住佢媽媽。咁文昌星通常代表屋企有啲奇奇怪有啲咩特別嘅擺設、特別嘅物品、特別嘅擺設，係嘛？咁咧係影響媽媽咁咧尤其是咧係響高中低
高中低處，我哋太晨數咧係有立體感噶，太晨數有立體感噶。高中低你咪發覺我圈住個圓圈係咪近低處啊？比較低嘅位置係啦。咁即係話咧，你媽媽咧住嘅地方咧個低處咧有啲物件影響你媽媽對佢不好對佢不利。咁嚟講咧，你就要去媽媽屋企去睇佢嗰啲物件有啲咩奇奇怪怪物件，尤其是有低處嘅低處，譬如話床底啦，或者係衣櫃底啦，甚至乎係嗰個譬如個廳電視機個底啦，咁嗰啲叫即係傾向下面咁嘅意思咁當然咧媽媽嘅健康咧，咁梗係咧我哋比較首先關注咧，梗係睡房啦你好少話響個廳睇電視好少話坐喺個廳坐到生病嘅都比較少，但係通常喺房間生病嘅機會咧係比較高。第二咧就好明顯成個盤話俾你聽，都喺睡房揾睡房嘅低處揾咁所以太晨數咧亦都同步咧通知你喺媽媽睡房嘅低處揾咁嗰啲物件害緊媽媽，傷害佢就快啲處理。同埋咧就係嗰個太晨數嚟講咧我哋圈住個位置咧，我見到係辰戌個戌辰戌個戌戌見到子個戌戌嗰個戌咧就我哋叫做太乙辰數16宮太乙辰數咧就好特別嘅16宮咁計數嘅紫微斗數12宮，天星命法12宮係嘛咁通常咧12嘅太乙辰數16宮，太乙辰數係用16宮計數咁結果咧就喺戌宮位置咧有個文昌傷害媽媽，咁個戌就通常係代表係一啲叫做比較攻擊性嘅嗰種咁現象，攻擊性嘅形態啦，譬如話有把刀啦，有把槍啦，有啲狼牙棒咁樣類似咁啲攻擊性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叫佢揾佢媽媽床下底咧，就應該就冇得錯啦。同埋喂幾十支嗰啲針織冷衫嗰啲針咁樣對住個床對住媽媽嘅枕頭咧，對住個頭形態上咧的確非常似攻擊性武器真係嚇親人真係OK 咁或者我哋可以睇埋另一張圖啦睇下一張圖大陸任大陸任都有㗎，大陸任都有風水法㗎大陸任都有風水法㗎。我圈住嗰度咧大陸任嗰個圈住啦，好明顯啦至午火元針煞咧，元針煞害了媽媽啦。咁大陸任神貨咧，原來有隻叫元針煞㗎噃。元針煞嚟講咧，即係一支支嘅嘢咧會出現咁對人係會產生不利咧，就特別嚴重啦咁另外咧，元針煞咧亦都可以反映咩咧？就話譬如你住屋見到對面咧有個避雷針中環咧我哋嗰時我哋好多時咧去嗰個曾經即係我哋去中環嗰個西半山又好，咁咧住得高嘅地方，咁經常見到咧嗰啲高樓大廈、商業地帶，咁嗰啲咧中環商業地帶咧頂層好多避雷針，咁避雷針咧都係元針煞喎咁呢個元針煞咧對你不利咧，你要處理啦，要同佢化解啦有煞啦咁通常咧就會導致啲人生病咯。記住避雷針、元針煞呢啲咧，即係如果對你家中係不好，咁通常咧最明顯通常係病血光有病啦或者係受傷血光整親啦通常係呢方面咧最明顯嘅就咁樣咁當然如果家中有老人家咧，就特別容易做手術咯，就咁嘅OK 咁大陸任好明顯睇到有元針煞咯咁所以咧就係俾嗰啲一支支嘅嘢害咗佢咯咁樣講得唔得好簡單咁另外睇埋另一張圖係嘛我今日即係俾多啲圖個天星盤天星盤天星盤等等係呢個天星盤，哎呀又要囉嗦介紹下啦。
咁我中國人咧有好多術數，好多寶貝，好多國寶。咁咧呢個七正四餘嘅天星盤，咁啊天星盤嚟講咧，係咪都可以睇到風水現象？睇到㗎，其實睇到啊。我呢個寫咗幾個字㗎啦，紅色幾個字話嗰個月氣撥三星傷害了媽媽咁呢個三粒星咧，就如果天星嚟講咧對佢媽媽不利係嘛？咁月氣撥月就月亮，氣咧叫子氣星，撥咧叫月撥咁天星盤七正四餘咧，所謂四餘氣咧，四餘氣咧就係羅喉計刀啦，子氣月撥啦，你細都估唔到啦，依家有三粒星，月亮嗰個子氣月撥，同時間克佢媽媽，傷害媽媽咧，難怪有病同埋咧嗰個所謂嗰個月撥月撥咧就係同啲刀刀槍槍有關嘅即係同嗰啲即係同嗰啲刀刀槍槍一啲咧有攻擊性嘅嗰個樣貌嗰種物質嗰種現象有關。咁其實咧我真係唔係開玩笑，幾個術數無論太月好，大六壬天星都好，都直指有啲個刀刀槍槍嘅嘢咧，傷害緊媽媽，影響緊佢。包括天星盤綠色呢個天星盤咧，都係講同時間有三粒星克住媽媽，令佢不利。咁呢個咧就所以佢媽媽嗰個健康咧，基本上咧係外力所致，外面嘅力所致嘅，就並非唔係媽媽自己差，唔係媽媽自己身體差，而係外邊嘅嘢咧影響咗佢咁令佢咧產生個腫瘤啦。OK 嗬。係，咁我哋就簡單介紹下，詳細咧以後有機會講下，就好精彩啊！即係我哋中國人啲術數真係好多方法可以去參詳可以睇通睇得通個事情咁我睇下一張跟住我哋睇下一張，係咯。咁你又俾個方法佢啦。係啦，結果咧就咁講，喂，咁佢問我，咁結果佢話，揾到啦，從下底一堆嗰啲針點算？我話快啲搬走佢。紅色框框嗰度咧就有啲基本個對答。咁佢話揾到成堆嘢，嗰啲針啊對住媽媽個頭，怎麼辦？哇，快啲攞走佢啦，仲怎麼辦咧？仲辦到？媽，你仲有話你如果唔攞走會點後果？你知唔知嗱，因為佢媽媽擺呢堆針。嗰個所謂叫飛針殺，就對住媽媽個頭，所以產生腫瘤。冇病都生腫瘤記住冇病唔應該病都生腫瘤，就係咁樣搞出嚟。好啦，咁依家嚟講咧，你如果你一日唔發現，你一日冇清咗佢咧，哪怕你遇神醫，哪怕你手術絕對成功，你翻去瞓多2年咧，佢會復發，佢就會復發，你明唔明啊？係，所以有啲嘢咧就係個根源冇處理後來你咧就重複翻嚟嗰啲嘢咧就會再次發生嘅。咁所以好簡單，就係咧有啲事情就係嗰個根本冇處理，或者根本就唔知道，完全唔知道，冇辦法處理，或者知道咗唔處理，仲留低嗰個禍根喺度咧。哪怕你個病醫好咧，翻去瞓多2年又翻發。所以點解有啲人咧好得意嘅？有好多人咧個情況就係明明個癌症醫好，明明手術成功，明明癌症都醫好，點知翻屋企瞓咗冇幾個月又發作，又去見醫生嘅就有啲咁嘅事。係源頭冇處理，冇清除咧，你就後面咧仲係蘇州屎就咁講。係咁講。OK，嗱咁所以咧，我哋睇下先我哋當然睇埋個結局啦，師傅。最後咁最後咧紅色框框我就圈住俾你睇啦。就呢個咧後尾個女士咧就最後咧好有責任心。呢個台灣女士，畢竟係做大公司高層，咁正所謂有頭有尾，有始有終。後尾都走嚟通知我，邵師傅啊，哎呀，我放心啦，我媽媽咧手術成功，都冇副作用，呢個後腦呢個位置咧切除之後咧，當初醫生嚇佢噶，
當初個應該話當初個醫生好努力幫助媽媽，但係咧做手術有風險，佢都驚噶嘛。通常醫生咧會講話嗱，手術咧就咁，就有即係隨時你有心理準備，有副作用咁㗎。咁就即係醫生都唔敢話100%擔保噶。通常同佢講啲最壞嘅情況。咁當初咧同佢講就話媽媽咧呢個手術咧就因為個腫瘤喺耳仔嗰度，耳仔後面。如果切除嘅話咧，有兩樣嘢可能會發生㗎。第一咧就話聽力，耳仔聽嘢，左邊耳仔聽力咧會差啲㗎啦，驚到時會變差㗎噃。第二就驚咧影響個腦咧某些神經咁咧可能咧有短暫時間咧就冇記性或者影響個記憶，即係講啲通常就怕孭上責任，講啲最壞嘅風險咁聽嘅啫。咁最後呢個台灣女士就同我報告，佢話邵師傅我都放心，媽媽手術成功，翻咗屋企休息㗎啦。咁目前嚟講咧個耳仔聽嘢冇問題，嗰個記性嗰個思想記性咧都係好清晰，冇受干擾冇切到咧傷害咗神經，冇咁都好順利。咁結果我一聽話好咯，太好咯終於成件事解決咗，手術都成功咗，冇副作用，太好咁講嗬。OK 嗱咁所以咧，即係今次咧，我覺得呢個真係神奇呢一個風水個案真係即係你估唔到擺咗少少嘢喺下邊啫，係嘛？可能呢個姐姐佢都唔記得咗嗰樣嘢係嘛？唔係你提佢都唔會再諗翻起啦，係咪？係咁即係有乜諗唔掂係真係咁所以呢個確實所以我想同你就再即係強調一次，囉嗦多一次。即係學風水咧，就真係有兩個層面嘅，一個實體風水見得到嘅，盡量睇。有啲人你睇咗都發覺，咦？點解會咁嘅？邊度嚟嘅？啲乜仲係唔妥當咧？嗰啲嘅無形風水，外邊嚟影響包括你天台有基地台發射站，佢大量輻射。你點知道屋企人會生咩肝癌嗰啲咩㗎？生腦瘤另外呢個咧又係睇唔到嘅風水，無形嘅風水，床下底喎，你唔揭起點知咧？係咪？係啊！你揸咗羅庚，永遠都冇辦法發現有啲咁嘅怪事嘛？你懂嘛？係，所以咧記住，我哋學風水咧就真係要掌握即係掌握即係全面啲，或者係睇唔到嗰 part 咧，你唔好以為冇。如果你睇漏咗咧，又認真好麻煩噶噃。仲有同佢講，包括宗教嘢宗教嘢你唔好以為跳過樓先叫凶宅先至有嗰啲好朋友唔係噶，即係你唔好買嗰啲跳過樓掛咗咁先叫凶宅，先至會有嗰啲鬼怪阿飄。你太天真啦！冇跳過都有太天真啦！冇跳過都會咁所以我哋之後會同大家分享喎呢樣嘢真係賣個關子喎師傅。你唔好以為你買凶宅跳過好驚喂，我唔係開玩笑同佢講，有啲跳樓嘅凶宅，我哋開盤睇過，咦冇嘢佢唔搞你冇事冇嘢和平共處佢唔搞你，基本上你都唔使睇驚，係嘛？但係如果發覺咧，如果開個盤一睇，發覺哇，哎呀，佢誓不罷休佢邊個嚟都要丙邊個嚟都要踢佢走，咁就真係咪挑戰咪搞啦，咪同佢呢啲幾平都唔買幾平嘅凶宅都唔買啲咩如果即係個凶宅好平好抵買，而且開盤睇過。冇影響佢唔影，即係大家係冇傷害性嘅，和平共處嘅甚至乎超度下，甚至乎揾啲宗教人士超度下，好容易就送佢上路咧。咁你都不必害怕，所以我哋做人公道
做人公道啊！你唔好一聽到話，跳個樓兇宅就一定係好衰咁諗，唔未必㗎。如果係可以和平共處，冇巨大傷害，咁嚟講咧，呢啲兇宅咧真係比市價平好多，而你住咗又冇乜特別嘅傷害咁呢啲咧，咁都可以可以咧叫做即係因價就貨啊，因為價錢平就一就咧真係喺度住嘅話咧，冇傷害嘅話咧，都能夠和平咧嗰個生活嘅，係咁講嚇。OK， 嗱咁啊，所以咧，大家記得啦嚇，如果風水上有啲咩任何疑問嘅話咧，咁啊不妨可以去請教翻邵文進師傅啦，好冇？嗱咁啊，今集嘅時間到啦，下一集咧，我哋繼續同阿師傅咧會講下一啲咧關於都係一啲風水嘅話題啊，呢個相當有趣啊！我哋講財招財，好冇？咁啊，下一集再見。多謝你收睇我哋嘅影片，麻煩你幫手點讚同埋分享，最緊要記得訂閱我哋嘅主頻道焦點 FMTV。2026年焦點 FMTV 將會喺節目時間表同埋製作模式上有重大改革，我哋將會喺現有嘅節目暫時歸類出2個重大類別，就係新聞同埋玄學節目。新聞類嘅節目，我哋會統一用 FM 新聞網去分類同埋製作。玄學節目我哋都會涵括喺 FM 大玄機呢個框架，而大玄機將會係我哋新嘅一年未來重點培育嘅玄學品牌，希望各位多多支持。